上到呢度。如果你冇冰箱，你又唔想致命佢，想保鮮就擺住呢度先。調翻轉啦，調翻轉得就得㗎。好，唔該晒。我成日解成咗個成就啦，佢終於識咁呢支嘢。你又唔使錫住佢，我真係揀你啊！你因為佢呢啲肉係全部腍啊嘛，你一嘢抽鳩佢得。俾佢變色係咪就死啊？唔係啊，佢唔會，佢呢度就唔會死㗎啦。如果你想直接佢不斷變色㗎，除非你想直接致命佢咧，就係向住呢個。我知道呢個神經刀啊！有得啦！好耶！終於破龜啦！加油啦！有火點咯！火點獵人。有嘅，不過好難 feel 啊，真係。都係火點。咪咯，養住先啦，因為蝦人啫，唔係成隻蝦。輕鬆釣啊！呢啲雞泡真係黐線，大條，自己甩埋。係咯 ，OK 啊，重啲咯，大風啊，因為嚇，我加到5 gram 先有。大風啊，因為哇，呢條咁嘅色嘅，黑麻麻。B OK， 會唔會太細啊你？但佢唔喐嘅。收到啊！唔係喎，好似定住咗喎，入咗去。應該扭翻實啲再試下。就入咗隻。唔知喎，點樣 feel 啊？應該棘咗呀。啱啱個標係咪咁啊？唔係，啱咪收，你準備開夾啊！先，跟住你條線棘到我，埋齋啊！好似真係棘條線啊！埋齋肯定係啊！係咪㗎？係啊，肯定啊！肯定。都有啲重量。應該差唔多見到啦，係咪？如果佢見到物啦，好似好大隻喎。但係要呢個好試喎。唔係你拖住。我拖過嚟咪得咯，好似好大隻喎，係咪啊？拖埋翻嚟先啊要。睇唔到。新版嚟嘅應該。我伸手扭實佢啊！喺嗰度。好似好大隻咯，我就係 feel 到，係嘛？大啊！喂，刀喎。埋齋。但係有啲難度喎，好難。喺呢邊啊！
喺我線啊，唔係啊，我拉線啊，係我。你捉住我。都係大尾油。好大隻，哇！呢條2斤啊，咁夠長啊！等我捉住你啊嘛。睇住。哇！哎，噴物。哎！跟住，住啊你。我行近。你係啊，你拉後啲啊，拉後啲。睇住，冇撩走隻蝦，係咪得啊？定好。點啊？哇！呢隻大啊！呢個2斤啊，收。2斤。哇！大啊！哇！抵啊！你啊！抵啊！呢隻2斤啊！呢隻。哇！哇！阿媽江中要走啊！走完有新手運啊！睇下先。睇啦，睇嚟5.3、5.4走唔到啦。你繼續屌咯！佢會唔會再噴㗎？驚啊！哇！你治佢命先咯，一日啄暈佢先咯。影相唔該。哇！好重喎，真係呢條。呢條2斤，點解2斤領啊？30幾。你執住啊！定住佢嗰啱咁影啲，係咯，抽佢。係啊。哇！抽好重。一隻手咯，一手放住。哇！大過呢塊面。哇！佢會噴物㗎。唔會啊，冇㗎啦。哇！呢隻好重喎，大佬仔。2斤啊！呢隻基本2斤。呢隻重你邊個啊？啊！滴翻去嗰邊先。大蘿蔔，真係蘿蔔，呢隻蘿蔔。蘿蔔即係咩啊？即係佢咯，你啄完之後你就知咩叫蘿蔔㗎啦。OK。你致命咗佢之後，你就知咩叫蘿蔔。哇！成腳都係蜜添，唔緊要，搭船嘅人啲人就知我中咗啦。得啦，我隻腳咁樣，哇！係咪神經刀啊？2嚿幾水，加埋300蚊啊！你今日，我調翻轉嚇，調翻轉先係啊？調翻轉，你調轉咗係啊？啊 ，sorry 呢邊係新呢個位，啊，屌，撲佢啦！呢仲未中，佢大隻啊嚇！係差一半啫，死一半，未死晒。好似中晒，應該你未喎？你可能再對下，幾多？係，差唔多啦。掉，全白蘿蔔咯，咪成隻蘿蔔咁咯。OK，需要大蘿蔔啦。哇！要洗腳喎，大佬。呢個都剩到前面嗰啲魚，我哋魚都未收啊！屌。係咯。係我，你要晒佢啦。唔係啊，食唔到咁多，膽固醇啊。唔食啊，但係。咁啊，好啦，攞埋翻去咯。係啊，你俾人咯。咁啊唔好。好貴㗎呢啲，係啊。哇！送俾你啊！要擺冰格可以 keep 好耐㗎呢啲。OK。但係你唔好。哇，好重喎。水喎，翻屋企冇沖淡水喎。點解嘅？直接擺落雪櫃。因為沖淡水咧，佢會流失咗啲。咧對淡水好過敏㗎。唔係嗰啲肉質咧，係啊，會將變硬㗎。哦，好。所以你翻到屋企咧，湯完之後咧，搣晒啲內臟之後咧，就擺落雪櫃得㗎啦。OK。大蘿蔔呢隻木瓜嗰隻新品有得揮啊！黐線。哇，好重啊！阿叔繼續。你繼續，我哋執嘢啊！你可以飛多陣嘅。我夠㗎啦，我成日飛。